好啦，今日星期三，16號，4月16。咁呢，今晚又係跑9場。咁啊，Marty第4有Marty，8、9場有 Jackpot。咁呢，加埋我就5、6、7場，今晚3T 就咁啊，介紹5場。咁啊，睇下今晚針馬就好似唔係好多，但係呢，睇落就正常正路啊啲馬。咁但係有少少冷腳啦，可能會有啲冷腳啦。咁我睇到有機會冷嘅我都介紹。咁但係有時其他都冇乜幾多馬好，真係啲大熱門呢係稱高啲嘅，或者啲熱門有飛嘅馬稱高啲，咁都要揀㗎。冇理由扭咩嘴話係夾硬要揀啲冷門，你唔贏得嘅，你揀幾冷都冇用啦，係咪先？即係真係有機會翻嚟嘅嗰啲冷，咁啊梗係最好啦。咁但係就熱門就通常就正路少少就熱門，機會梗係大啲嘅。咁真係你唔係淨係你識睇啊，好多人都識睇，所以一多人睇覺得嗰隻馬真係機會大，咪熱門咯，冇辦法㗎。咁就睇下今晚嗰條Marty第4有Marty有 Jackpot 之下，會唔會就算跑啲正路啲嘅馬都會好分啲呢？咁啊睇下啦。咁今晚呢，就第5場開始3T 5、6、7場。咁第5場呢，頭關呢又係好亂，覺得主要就係冇幾多隻馬狀態好，好狀態嗰啲呢，我係一定剔出嚟㗎啦已經。咁其他唔好狀態嗰啲要睇下往績睇下排位，睇下騎師咁咯。咁但係好狀態嗰啲呢，點都即係喺度，因為我上個禮拜睇我好多有啲冇剔㗎，好似有一場成6隻馬狀態 fit， 咁但係剔唔到嗰條單 T 出嚟，好似唔知剔到1、2隻。咁冇辦法㗎，我1拖3，咁你6隻馬，我剔3隻，我唔通剔晒6隻咩？係咪先？咁冇㗎，仲有剔晒6隻，你要揀到隻膽喎。你揀唔到隻膽，你剔6隻都冇用喎，係咪先？咁啊冇辦法啦，咁啊揀我覺得認為心水好啲嘅機會大啲，我揀。咁我都係人，我唔係神，係咪先？咁啊有時都揀唔中㗎，唔出奇㗎。咁但係盡量咯。咁你哋參考下啦，嚇。好啦，3T 頭關第5場4班1650米，4班1650米又係好蝦人揀馬嘅。咁所以呢場我哋要一隻9號嘅，有錢分啲嘅，99蚊。清遠之星潘明輝，咁啊馬牌1檔，睇佢會唔會喺前面走啦。咁啊算有飛㗎啦，99蚊嚇。咁跟住第2隻我揀翻隻1號嘅三軍勇將，呢隻馬呢喺布文胯下贏過嘅，咁升咗班之後佢就唔跑。呢一場一降翻班嚟呢，佢又嚟跑啦。咁呢隻馬即係喺呢班呢，雖然狀態就唔係太過 fit 嘅，即係作戰水準嘅啫。咁但係我覺得落翻嚟呢度布文跑嘅話呢，或者3甲機會都唔差嘅，有啲勝算嘅。呢隻馬始終可能係3、4班升降機嚟嘅，落4班我升翻3班，3班一輪冇馬贏嘅，落翻4班咁樣。咁我揀翻呢隻大熱門㗎，隔夜係大熱門嚟㗎。咁第3隻我要揀係3號嘅，唔係隔夜布文嗰隻唔係大熱門，布文嗰隻有13倍嘅。呢隻呢，我揀呢隻3號嘅卓越清風呢，就係大熱門啦。上次嗌到鬧都贏咗啦，咁贏完之後再揾潘動跑，係咪想贏多場呢？打一打，兼且呢隻馬仍然靚㗎，隻馬狀態 fit 㗎，所以我就都要拖翻去大熱門。咁會唔會呢場大熱門死貨呢？贏完之後，咁就會唔會因為加咗磅或者其他因素呢？咁就見仁見智啦。咁我覺得神操又靚。人又換個更加好啲嘅上場贏開嘅，咁今場應該機會都仲有喺度嘅，唔贏或者3甲咯，即係你話單 T 係要拖㗎啦。咁第3隻
揀到呢，就要翻隻5號嘅神驅馬靈。咁你神驅馬靈上場啊爭啲就贏㗎啦，點不知俾人啱啄咗。咁呢，呢一場呢，都係次熱門㗎。咁啊繼續再嚟睇下呢場，佢揾啱出路啦。可能呢個1650跑馬地呢先係最好嘅。太長佢又啱啦，但係跑馬地佢應該好過沙田。我覺得跑馬地應該好過沙田。咁呢場可能梁家俊睇下可唔可以保中啦。馬就都係作戰水準一般，就唔我睇嚟，因為以我個角度去睇，我覺得個狀態就唔係去到最 fit 嘅啫。呢場呢兩隻 fit 嘅馬呢，就係隻9號嘅就清遠之星，清遠之星同埋隻卓越清風。呢場呢，我睇到係得呢兩隻比較靚啲嘅啫，其他呢，就都係一般作戰水準狀態，就唔講得話點樣特別 fit。咁好啦，呢場3T 頭關我揀9號清遠之星做膽，咁要有1號三軍勇將、3號嘅卓越清風同埋5號神驅馬靈。好啦，到次關第6場啦。呢場呢，3班跑1200喎，反而係4班跑1200似乎易揀啲嗰啲馬，因為3班跑1200呢就難少少嘅。點解呢？3班跑1200好多時呢，成揸馬都好近㗎，成揸馬都機會唔差㗎。唔同話4班呢，真係嗰幾隻超少少嘅係高啲，你就睇得到係高啲。但係一去到3班呢，成揸馬呢差唔多嘅，所以變咗呢，就要睇天時地利人和啦。咁好啦，呢場呢，我第一隻要揀翻嘅就5號嘅勇霸龍，因為呢場馬呢 fit 嘅我有揀，但係得一隻係叫我 fit 嘅啫，即係3號嘅伊神。咁但係伊神大熱門喎，係啊，睇落係樣樣條件都好㗎，所以個報文跑變咗大熱門咯。但我又唔中意大熱門㗎，大熱門就分鐘，尤其是報文，我真係怕咗佢已經怕米貴嚇。咁呢場我就要翻隻勇霸龍做膽，田泰安。咁呢隻馬呢，守個好位，睇下拉屎夠唔夠跑啦。因為呢場佢係排1檔，1200排1檔，點都係稱先啲嘅。咁第二隻要揀翻3號伊神啦，馬係靚嘅，只不過我嫌佢大熱門嘅啫。今場報文跑呢，應該有正路啊，佢都係3檔馬，係排3檔嘅啦，應該機會係好大㗎。即係講如果鬥拉士呢，佢就一定好過勇霸龍㗎啦。咁就係佢大熱門，咁會唔會呢度一條 Q 翻呢？太熱得黐熱，咁跑佢先知，我真係唔知，因為我又唔好中意大熱門嘅。咁但係佢冇得揀之下，你都要揀㗎。我都話啦，咁你係要揀啲贏㗎嘛，唔係揀啲打一定冷㗎嘛。最好贏得到就冷㗎啦，係咪先？咁第三隻呢，我要揀翻隻飲杯。我始終唔信呢隻馬真係咁差。報文跑嗰場阻咗，跟住佢翻轉頭第2次跑沙田佢唔揀，俾田泰安跑，但係田泰安跑翻嚟隻馬跑沙田冇㗎啦士。咁呢場又轉翻去跑馬地啦。咁呢場報文都唔跑，咁又霍雲星。咁我覺得呢隻馬唔應該係咁差嘅。雖然呢場狀態又未翻得翻我揀嗰場咁靚，咁但係覺得佢跑得幾場減翻啲分，呢度會唔會喺呢度突圍呢？報文唔跑唔等於一定唔得㗎，所以呢，我又即係佢又有錢分，有12倍，唯一個檔又可能外啲，但係呢隻馬上次報文咁樣阻法，如果喺外檔唔阻，可能又唔同咁講法㗎。咁今次如果霍雲星跑，都係留後跑衝㗎啦，因為上次喺沙田田泰安擺得好前走嘅，咁翻嚟又冇，咁今場佢排外檔，索性就留翻後衝一條直路，咁睇下又跑成點啦。分鐘跑個第3，咁
佢有啲錢分嘅，跑第三單 T 都好啲啊。如果你勇霸龍搭 Eason，搭翻佢都叫有啲錢分。你如果再搭隻第三熱門1號嘅話呢，就真係冇錢分㗎啦。一二三大熱門嚇，1號呢就試嗰個閘就靚，但係我就覺得佢神操就唔係咁 fit 嘅啫。咁啊，揀唔到咁多，咁啊唔揀啦。1號有重磅，雖然排二檔，但係呢隻馬係咪善放呢？夾住喺 Eason 同勇霸龍之間，佢又點樣跑呢？因為呢三隻馬1、2、3檔嘅，咁我話寧願捨棄隻重磅嘅1號。咁好啦，最後一隻咧要揀嘅咧就自有心得。呢隻馬咧試過閘就靚啊，咁但係又未跑過快活谷，到底好定唔好咧？咁啊呢度我揀嚟揀去揀無可揀啊！咁呢個自有心得見貨閘咁靚嘅，雖然田泰安唔跑用何永年，咁但係我覺得睇下貨閘咯，貨閘咁靚，佢睇下跑成點咯。因為佢未跑過快活谷冇人知，或者佢就真係快活谷得嘅，咁可能捱翻隻冷腳，因為佢24倍，咁咪要拖翻隻呢啲咁嘅冷腳先有用嘅一單啲係咪先？咁呢場3班1200米，sorry， 3T 嘅次關，我又要5號嘅勇霸龍做膽，拖3號嘅 Eason， 4號嘅飲杯，8號嘅自有心得。好啦，到第7場啦，第7場呢，就4班1200米 3T 嘅尾關，似乎就易揀嘅，但係實際上成場馬我睇到我覺得靚嘅只有一隻馬，就係4號嘅廚神。咁但係佢個表現呢，似乎呢就暫時未有咩特別好表現嘅。咁啊最好咗係上次呢跑過第5，咁開始進步都唔定啦。咁今次我見隻馬翻嚟靚咗，有10個開，潘明輝跑馬唔渣係咪先？一話搏命就殺星震天就有料到㗎。潘明輝啊10倍啊，其實好啱跑嘅，好啱潘明輝跑嘅呢啲馬10倍。咁我要嚟做膽搏下啲冷嘅咧，你唔冷真係冇肉食。咁第二隻就要揾隻6號嘅周俊樂，上場就跑第2啫嘛。咁呢場呢，繼續再跑周俊樂，睇佢上場嘅走勢呢，上場好似係啱啱俾人過到。咁呢場呢，佢又排個10檔，檔啊差啲，咁會唔會擺翻後少少，佢衝上嚟擒人呢？咁啊唔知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應該睇嘅馬走勢。呢一場馬仍然係好機會嘅，周俊樂跑慣跑熟，一定即係點都一定用心同你跑嘅呢隻馬，即係未贏過跑過3場。咁你馬咁側身嘅，即係 J 字頭好厚嘅馬，依家先開始跑3場，上場就見離料嘅，今場 keep 住睇下會唔會繼續有進步啦。咁第3隻要揀嘅呢，就7號嘅宇宙之光，呢隻馬咧由湯寶森咧就轉咗鍾易禮，咁啊鍾易禮我點都一定好過湯寶森㗎，係咪先？咁就馬就未跑過快活谷，但係咧我見佢試過閘就靚，咁你個個都唔睇好，因為冇往績，咁你變咗個個都唔好睇好啊！跑咗2場啫嘛，2場都後，咁呢場試過就翻嚟靚咗，但係佢又未跑過快活谷。變咗冇人知呢樣嘢，37個開，鍾易禮，咁咩？鍾易禮成日都爆㗎啦，你唔理你咩3721嘅，總唔知就隻馬有機會一定跑俾你睇。咁我覺得呢一場，既然隻馬試過閘咁靚，快活谷大家都唔知，去搏一搏咯，37倍係直搏㗎呢個賠率。咁我話嗌隻宇宙之光，咁好啦，第4隻又要翻隻8號嘅光輝所願。上次希威森跑第2，咁呢場呢就換上布文，睇下布文可唔可以保中啦。咁但係呢幕後呢又唔係打到大熱門咁大信心喎，係有74蚊喎。
反而咧大熱門咧就係隻天下寵兒，上場嘅沙田跑第二，咁今場咧就由田泰安換咗潘頓，就變咗大熱門，我就唔中意啊，因為我覺得呢一馬快活谷唔係一定咁好嘅嘛，呢一馬未必有快活谷好嘅，沙田好過快活谷嘅，所以佢嚟到呢度轉咗潘頓跑咧，我都麻麻。咁好啦，呢就3鐵嘅尾關。第7場4班1200米呢，我就要4號嘅廚神做膽，拖6號嘅好節拍，7號宇宙之光同埋8號嘅光輝所願。好啦，咁啊另外再加條孖 T，咁今日呢就第4口孖 T 呢有 Jackpot， 好似去到成800萬嘅，咁啊可能即係正路啲馬熱熱地都有啲錢分下嘅，因為佢有 Jackpot 啊，咁啊。8場4班1200米，咁啊第4口孖 T 嘅頭關嚟嘅。第一隻我要嘅就係2號嘅多利神區，呢一馬呢，一來表現唔差啦，二來呢就係呢一馬狀態 fit， 因為呢場馬呢，我覺得得2隻馬狀態比較好啲嘅，一隻嘅2號多利神區啦，其次呢。就係隻6號嘅人，好啦，繼續啦。咁呢，我就要2號嘅多利神區做膽，咩馬 fit 呢場馬？隻馬呢個路程啊，跑馬地又好嘅。咁第二隻呢，我就要呢就3號拖隻3號。咁呢隻呢，上場嗌到拿跑第5。咁呢場換咗潘頓，咁睇下可唔可以保中啦？咁啊潘頓跑都好啦，就唔係大熱門嚟㗎呢場，變咗即係話搏。咁但係呢隻馬好似係潘頓係跑得最好嘅，咁啊睇下呢場潘頓跑攞翻嚟跑，睇下可唔可以同佢贏得到啦？咁第三隻呢，就要翻隻熱門㗎，隻幸運星球，上次放得咁好，今場仍然有機會，因為上場放翻嚟都唔係話太辛苦啊。咁變咗呢，雖然加咗啲分，加咗啲磅，但係我覺得呢一場馬佢仍然係機會唔差嘅。兼且呢場46蚊大熱門，咁46蚊大熱門就唔係話好即係好大特別大信心㗎啦。咁但係可能因為上場贏咗啲人，有啲人就冇咁大信心話，贏完再贏咩？咁贏完就唔係唔可以再贏嘅。咁樣就呢一場馬幕後都係有啲信心嘅46蚊，咁睇下呢一場可唔可以再嚟贏多場啦？咁其次呢，再要拖呢就係6號嘅有紅利，隻馬呢，上次金城江跑完呢，就走咗啦，今次呢，就換咗俾周俊樂，咁狀態係嚟咗喎 fit 咗喎，咁有99蚊。7檔照計都好檔啊，1200米係咪先？咁我覺得既然狀態隻馬咁好狀態嘅，拖埋佢咯。兼且呢隻馬跑馬地嘅1200都唔係差㗎，紀錄贏過㗎。咁啊2隻 fit 嘅馬就一隻多利神區，一隻有紅利。咁好啦，呢場我就用2號做膽，2號嘅多利神區，多3號嘅快博，5號嘅幸運星球，同埋6號嘅有紅利。咁啊〜咁跟住呢，就第4口孖 T 嘅尾關啦。咁呢場呢，就係3班嘅1650米，又係難揀馬嘅。因為我覺得有好多時好多4班馬升咗3班呢，佢4班係超㗎，尤其是你新馬一插4班好多都。咁但係佢真係比4班高啲。但係佢一上到嚟3班呢，佢就啱夠3班馬。咁變咗好多時3班啲馬呢，好平均嘅，即係你話。邊隻唔贏得，邊隻唔輸得，真係講唔到嘅。隻隻都機會唔錯，唯咗我哋而家要揀就揀，個紀錄好啲㗎啦。咁你啲人跑馬都係跑個數據、跑紀錄嘅啫。咁第二就係睇嗰個狀態睇下 fit 唔 fit 啦。真係而家到季尾就嚟到季尾呢，有啲馬攰㗎啦。咁變咗呢，有啲馬呢跑嘅狀態嚟咗，咁啊狀態好啲啊，真係爭啲嘅。因為評分就好少話爭太遠嘅，呢個評榜員啊，
即係你話啲馬贏得犀利，一加10分、11、2分都有嘅，係咪先？咁樣變咗咧，評磅員咧而家啲分數咧，佢唔係話立亂加大或者減多，所以變咗咧，佢睇住嚟評咧啲分咧，其實好多馬都好近嘅，尤其是上到3班，即係你4班新馬52分，大家都唔知去到幾多。咁但係跑完嗰場之後咧，再評咧，咁評磅員大約就睇到大約隻馬去到邊啦。所以變咗，如果好多時4班跑完一場，評完分第二場，佢話第一場就唔評唔喐嘅啲分，除非你贏嘅啫。如果你第一場冇乜特別表現，中中挺挺翻嚟咧，係唔會加分，亦都唔會減嘅。咁但係開始咧，再跑第二場咧，啲分就會同你喐噶啦。咁變咗咧，如果啲馬真係超嘅喺4班一上嚟3班，評磅員俾個分唔會差得太多噶啦。咁好似有時候啲馬就贏一場一場係咁贏，一加唔多，咁你冇可能，不如隻馬4班，我明睇到呢隻馬真係頂級馬1班馬，咁我冇可能4班52分一班加到佢100分噶嘛，係咪先？喂，大佬贏唔到啊，俾人鬧爆啊！除非佢100分上到上面繼續贏，咁就嗌你評磅員好嘢。但係你保守咁樣加10零分咁樣俾佢上去再贏，贏完再加10零分上，贏一場上一班，上一場上一班都無可厚非。但係你話贏一場就4班上頂班呢，就算你睇到馬幾好幾犀利，贏得幾犀利都冇可能一加咁多分。所以變咗你啲馬呢係高嘅質啊，但係佢都係贏一班上一班，贏一班上一班，就唔會一次過加咁高。咁你譬如你有時第4班新馬贏完，你睇個幅度加得大唔大？如果幅度加得大，譬如佢4班贏完加得大嘅幅度，一上3班已經係頭嗰幾隻馬1、2、3號馬嚟㗎啦，再跑下一場都佢翻中1、2、3號馬喺3班都贏上2班，呢馬係有質，但係評磅員唔可以一加喂4班跳2班咁加，咁最多跳到3班頂。所以你有好多時啲馬超咧，你哋睇到喂啲馬超擺明超嘅，但係都唔升班，即係都未能夠上到1班，咁係一步一步嚟㗎。即係評磅員唔可以話咁樣加一下加，咁你馬主都詐贏啦。我明有3場馬贏，你而家整多我得2場馬贏，咁啊梗係詐贏係咪先？所以變咗咧，有時睇到啲馬係好，咁但係好多時上到3班咧，不過你4班升上3班都係中游嘅，即係譬如下一場馬你出嚟嘅時候，你要配個磅咧係喺7、8名以後嘅嗰啲咧，其實咧就唔會超好多噶啦。可能仲有上進空間，但係唔會話超得好犀利。但係如果你都話我都話一上班就係班頂嗰幾隻嘅，跟住再贏多場就升班嗰啲馬咧就真係超好多。咁但係而家好多而家到季尾剩翻落嚟，除非新馬初出唔知。如果係舊馬咧，你去到3班真係好難揀馬㗎，佢好平均嘅啲馬。仲有啲馬咧，一偏3班，你又唔知係咩馬自購馬。或者好犀利都唔定，咁但係佢編啲分咧，亦都唔會係編到頭嗰2、3隻。如果編到頭嗰2、3隻咧，佢喺外國嘅評分咧，就應該咧就好高。分鐘啊，好多時3班都未必一出就贏啊，好多時3班一出就輸㗎，落翻4班嘅要。咁好啦，呢場3班1650米咧。3班1650米咧，我就揀一隻勝意呢隻馬咧，平均水準係好穩定嘅。咁上場泥地又跑第3，咁其實佢唔淨止泥地嘅，跑馬地嘅、草地呢隻馬都好嘅。咁呢場狀態又 fit， 係唯一咧。你話其實1650排個10檔都唔好大問題㗎啦。咁我就覺得佢狀態 fit 咧，呢場田泰安跑繼續跑翻，咁我覺得機會亦都唔錯，同埋佢8號馬磅又唔重咧，孭118磅嚇。咁我要嚟做膽。咁第二隻咧就要揾唯美主義呢隻馬咧，上場贏完潘頓，仍然繼續跑。咁上場贏上嚟咧就即又唔係話好超，咁但係潘頓跑熟呢隻馬，呢隻馬去拿捏嗰個
發力時間個發力點係幾好啊！咁呢一場馬繼續跑翻，又排個8檔，亦都唔會俾人冚死喺中間走。睇下入直路呢一場佢點樣跑啦。佢呢場唔係大熱門㗎，即係信心就唔係大㗎啦，96蚊如果潘頓嚟講，但係盡跑咯。咁我覺得隻馬應該睇上次咁走勢，呢場亦都唔係好多馬揀，咁我揀埋佢啦。第3隻呢，個腳要4號嘅臘八村馬就狀態 fit 啦，唯一我見佢悔試嗰集就唔係太靚，咁但係翻嚟馬狀態 fit 咗，咁兼且呢一場佢大熱門嚟嘅喎。變咗我都話我大熱門我唔中意做膽拖腳嘅啫，機會係有，但係佢一大熱門呢，我就爭啲㗎啦。你俾人個個睇住嚟跑呢，即係擂台等咁樣，你鬥完一個鬥一個咁樣，變咗分鐘係鬥死嘅，除非你係超。咁但係呢隻馬成日喺呢度都來來去去落4班，好似上過2班未啊？呢隻馬呢隻馬未上過2班。4班上過上到3班嘅啫，咁但係3班呢，成日中中挺挺，咁呢場喺3班反而變咗大熱門呢。咁啊，睇下呢一場係咪可以有資格贏馬？贏馬未升班啊，72分，我睇佢贏，佢唔會贏得好超噶，加都係加5分6分，咁都係未到80，未到81分，未上2班嘅。咁呢場睇佢點跑啦，我拖腳嘅啫。咁好啦。第3隻呢，而家隻10號嘅常多少，咁呢隻馬呢，試閘又唔係叻嘅，睇佢試閘，咁但係翻嚟隻馬 fit 咗喎，隻馬靚喎神操，咁同埋呢隻馬又未跑過快活谷，喂，既然有29倍，呢場馬3班都係難揀噶啦，咁我不如揀隻冷門啦，係咪先？潘明輝又好啊，潘明輝跑啲冷門，鄭俊偉加潘明輝29倍。正路㗎，因為鄭俊偉呢個倉都係冷門倉嚟㗎，你真係大熱門倉，有時你真係唔好驚，唔好掂佢啊！真係。咁啊呢場馬呢，第4口孖啲3班1650米，我就要8號嘅聖意做膽，多3號嘅唯美主義，4號嘅臘八村同埋10號嘅常多少。好啦，咁你哋又研究下我今日嘅心水啦。